嗱，你見到咧呢支咧本身係一個噴霧裝，係嗱我乜都唔講住，因為咧呢支嘢咧係超級神奇，攞起手出嚟啊！調轉係啦，嗱而家阿媽手上呢啲咧100%係純膠原，係跟住我蓋翻嗰個管，係，咁神奇嘅？你見唔見啊？咁神奇嘅？你睇下 before。佢係膠原，然之後將佢壓成變噴霧啊出啦。呢個頭仲要係意大利製造，呢一樽咧就係人稱咧叫做黑燕窩噴霧，佢咧就好似幫你個皮膚成個食晒燕窩嘅效果。你睇下媽噴完，係啊，唔係真係好舒服，同埋咧好神奇啊！點解佢係可以咧一個燕窩嘅狀態可以變成噴霧嘅？因為呢一個咧係意大利特製嘅一個壓縮體，即係要將佢喺裏面壓縮，由固體狀秒化轉成霧化狀。我哋用開係正常係唔可以嘅。你見唔見啊？你唔夠瞓更加要噴啊！呢一支噴霧咧，噴完之後咧就會好似阿媽咁樣，你睇下皮膚即刻會變到通透柔滑。咁咧你可以任何時候都噴嘅，用完爽膚水噴佢，當佢爽膚水又得，跟住又可以濕敷棉花又得，係化咗妝都可以噴，仲未完。佢入邊仲有黑蝸牛黏液，冇酒精、冇香料、冇防腐劑，佢好似一個星空咁樣啊！裏面咧你都係倒唔到佢，真係一係 liquid 咁樣。